嘅老虎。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教仔嘅，錢亦勝孔明方正，財也功名天注定。一個銅錢係圓形嘅，啲錢會碌嚟碌去嘅。點解會碌去你嗰度？係你有你嘅品性同能力吸引錢，但係君子愛財要取之有道。圓形嘅錢裏面中間有個方形嘅窿，正方形嘅就係我對我自己嘅要求同埋規律。所以錢亦勝孔明方正，孔方正就講緊中間嗰個方方正正嘅窿，係我對我自己人生嘅要求，係你嘅人生觀、道德觀同埋價值觀係咪擺得方正？跟住然後啦，財也功名天注定。如果你斂財無道嘅話，我哋舊時好中意聽到老人家講小心啲俾天收，有冇聽過？聽過我俾啲掌聲我驚瞓着，仲未瞓得着啊？瞓着咗嗰啲會俾啲掌聲拍醒㗎。所以咧，我哋做一個銅錢出嚟，背後嘅學問就係教我哋第一樣嘢，錢係圓嘅，你做得好佢會碌去你嗰度。第二樣嘢，有人送錢俾你使，你都要諗下呢筆錢係咪你應該要嘅？中間有一個方形方方正正嘅碌，話俾我聽，天圓地方係有規有矩嘅。一個銅錢就已經係咁㗎啦。為咗我哋方便，我哋拎一條線穿起佢就一串銅錢，腰纏萬貫就咁樣出現咗㗎啦。好，跟住然後啦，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咩咧？喺我哋人隨住我哋嘅人世間嘅變化裏面，對我哋影響好重要嘅嘢就係咩咧？我哋人隨住我哋由個體進入去社群生活，進入咗去社群生活之後，我哋要面對大自然俾我哋嘅挑戰，或者洪水，或者係唔落雨，或者落太多雨啦，或者天崩地裂、山泥傾瀉。咁我哋咧靠務農為生嘅日子裏面咧，就會容易生計不穩。於是乎，我哋儲蓄嘅概念產生咗。產生咗之後，我哋可能為咗維護我哋嘅家族利益、社團利益，或者甚至江山社稷嘅利益，我哋就會產生咗好多器物，利益於我哋保護我哋嘅族群。呢啲器物慢慢演化成為打仗嘅工具。於是乎咧，我哋就有咗鬼谷子，係應我哋人類集體生活。一開始係為咗保護自己，因為點解咧？隔離嗰條村冇得食嘅，佢會嚟搶你。佢點解冇得食咧？未必係懶，天唔下雨。啲土地都崩裂啦，佢幾勤力都冇用，或者洪水泛濫，你種啲乜都沖走晒，咁冇得食就冇得食，就要搶㗎。慢慢咧變成地緣化嘅問題，變成血緣化嘅問題。鬼谷子就係我哋係人世之間出現嘅最早嘅軍事大家。軍事一直都影響住我哋嘅生活，包括而家喺我哋人世之間，佢係一個。基本上面長期喺山上邊、山窿裏面生活嘅人，但係佢啲徒弟就對我哋影響好大。跟過佢嘅人，影響住在世嘅江山社稷嘅變化。咁具體嘅嘢，大家去睇下啲孫圈啊、唐娟啊呢啲咁樣嘅故事都大用㗎啦。跟住然後啦，隨住我哋嘅人對器物嘅使用，對我哋影響力最大嘅魯班先師，我哋所有嘅器物工具嘅應化，去到出神入化嘅就係魯班先師，包括而家我哋所有嘅高樓大廈、廣寓，我諗香港冇乜邊一個建築商嘅老闆係未拜過魯班嘅，未拜過魯班應該做唔到建築商。跟住而家就係、好明，唔好意思，爭啲漏咗你。香港唯一一個可以有三國故事嘅廟咧，就係喺呢個柴灣啊，喺柴灣嗰邊啦。咁嗰度咧就有三國嘅劉關張，跟住仲有孔明先師。孔明咧係一個農民。因為佢務農，所以咧佢知道天氣嘅變化。大家睇電視啊，睇三國咧有好多神奇嘅畫面。孔明點可以借到東風咧？佢用咩力量嚟借東風咧？佢唔係借到東風，佢係累積咗佢務農時間，對天象變化預測到嚟緊風向嘅變化、霧氣嘅變化，幾時煮大霧，幾時轉風，係喺一個豐富嘅務農嘅農民知識裏面，佢已經掌握咗。所以佢未做軍事大家之前咧，佢係農羊躬耕田嗰個耕，所以咧佢務農嘅過程令到佢咧協助佢嘅軍事發展，協助佢行兵打仗布陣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咁所以咧，我要特別講一講孔明借東風呢件事情。咁當然啦，佢嘅雄才偉略，足不出門能知天下事，未出祁山已經定咗三分天下之勢。死咗仲可以嚇走仲大，死咗嘅孔明嚇走3歐歐嘅司馬懿。好。我哋最緊要嘅啦，而家每一年咧初三赤口嗰陣時，大家就會去拜咩啊？拜車公，轉個好運先，求翻啲車公籤，買翻個風車行個好運。咁呢啲咧都係呢個除咗趙公明對我哋嘅財神、對我哋嘅財富嘅影響比較大之外，呢啲都係擁有人生嘅神仙。趙公明咧佢係精靈所化，佢冇人生嘅，
係精靈所化，甚至曾經以人為食嘅。好，我哋去下一頁啦。跟住然後啦，就大家見到我哋修行最鼓舞嘅例子，八大仙師。八大仙師裏面咧，我專登揀呢個造型係曲奇餅嚟嘅，你可以食咗佢嘅，你可以將佢食落肚嘅，天人合一啊，或者天人本一啊。嗱，八大仙師裏面咧，由最早嘅秦淮八子出現嘅係漢代嘅時間，晉漢晉之間嘅時間，到咧我哋呢一個近代理解嘅八大仙師咧，佢哋係跨越咗2000年，由鐵拐李，唔好意思，揾下鐵拐李喺邊先。鐵拐李係最老資格嗰個。咁鐵拐李係跟太上老君出去神嘅，翻嚟唔切，咁身體俾人燒咗，然後咧就老君就話啦：你今生嘅應化，你就用嗰個黑衣身去修煉俾人哋睇下啦。鐵拐李咧就代表咗呢八大仙師裏邊最老，但係咧最賤值嘅一個，因為佢係以黑衣，仲要係跛腳嘅黑衣身去修煉得道成仙嘅。跟住然後啦，就係漢鐘離啦。佢本嚟係一員大嘅猛將，咁但係咧佢係武將嚟嘅，因為佢唔夠啲權臣啊、文官唆擺，跟住俾人誣告陷害，俾人抄家滅族，乜嘢都冇晒，歸隱山林，就此收屍。咁佢係代表咗最窮嘅人，因為佢窮到連屋企人都冇晒，妻兒子女牲畜株連九族冇晒。佢代表最窮嘅人，最貧嘅人同埋最貧嘅人就係佢啦。跟住啦，最老，跟住就係張果老啦，代表老人家啦。然後就係藍采和啦，藍采和係一位有錢嘅公子，佢代表一個少年。跟住然後咧，曹國舅係宋朝嘅人，佢代表咗富貴而不慕榮華富貴，靜心修行。跟住然後啦，就係男性咧就係我哋嘅女祖師，女性就係何仙姑。八仙嘅組合，富貴貧賤，男女老少都可以修行，係俾我哋所有人類一個好大嘅鼓勵。貧賤到你係乜都冇晒嘅，跛腳嘅乞衣、小朋友、老人家，男女都可以修行。呢個係我哋修行好大嘅鼓舞。而呢個鼓舞咧係經歷咗2000年時間累積翻嚟嘅。一開始咧係秦淮八子8個男人。跟住，然後慢慢去到進步到咧，四川嗰邊修仙嘅風氣特別犀利嘅。咁四川嗰邊有老君洞青城山等等。咁有段時間咧就叫做蜀中八仙，即係要喺西蜀之地你要修仙咧，你就因為嗰邊多山啊，咁蜀中八仙。咁然後去到唐宋之間咧就有醉八仙啊，專門飲酒李白嗰堆啊。跟住然後咧去到宋朝咧，我哋呢一個近代嘅八仙嘅組合咧先至完整。完整咗嘅目的唔係話俾你聽八仙有幾犀利各顯神通，係話俾大家聽，無論你係男女老少、富貴貧賤，都可以得道成仙。呢個係佢呢個八仙成因嘅最大嘅一個結構圖。咁然後呢度有2幅咧，就可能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字。咁大概咧就係將佢哋嘅功能同佢哋嘅修仙咧拼合埋一齊啦。例如呢個鐘離點石把扇搖啦，果老騎驢走木橋啦，動賓背劍清風客，國舅手執雲板搖啦。咁彩和花籃獻蟠桃啦，拐李先生得道高啦，仙姑敬奉長生酒，雙子瑤池品玉燒。咁呢個咧就係將佢哋嘅功能啦、性能啦同埋特性咧，嵌咗埋兩副聯裏面咧，俾我哋大家睇到佢哋嘅特色。佢哋嘅特色後邊反映嘅係對我哋無盡嘅鼓舞。呢個鼓舞咧，我哋老唔過張果老，後生唔過藍采和，靚仔靚女應該唔及呂洞賓同埋何仙姑。跟住然後啦，富唔過呢個何雙子，貴唔過曹國舅，貧咧我哋都貧唔過漢鐘離，賤唔過鐵拐李。人哋咁樣嘅情況都可以得道成仙，我哋一定得嘅，係咪啊？冇反應嘅。好啦，跟住咧，頭先同大家咧講咗一啲仙班嘅歷程，跟住咧我哋嚟睇睇啦。具體喺我哋生活裏面比較多出現嘅咧，我哋又會帶嘅啦。雷聲普化天尊啦，雷公。嗱，呢個雷公唔同我哋頭先講嗰個雷公祭入嘅雷公啊嚇。頭先我講嗰個雷公係人嚟嘅，姓雷嘅，係雷氏嘅人，我哋叫佢做雷公咁解嘅啫。呢個咧就真係天上面行雷嘅雷公。咁天上面雷部咧係有41個師嘅，即係等於我哋打仗咩師長啊，下邊有幾多個營啊，有幾多個連啊咁樣，有41師，雷將有41個。
師，咁啊就由佢統領部下41師，下邊咧360萬雄兵猛將，咁所以咧係應化咧唔單止喺地球，應化喺宇宙嘅。嗱，地球未必係行雷最嚴重嘅地方嚟㗎嚇。跟住然後啦，跟住就係月老先師啦。月老先師咧影響住我哋，唔知你哋有冇拜過月老？唔係咁多人拜過月老嘅，女性拜咧就拜得多，拜紅娘。例如咁，男性好少拜，但係月老咧就影響住我哋人世每一對姻緣嘅結合。月老先師咧佢係有個女朋友嘅，但係大家都唔知個女朋友係邊個。月老先師仲未曾成仙之前，佢係同我哋都好熟悉嘅孟婆拍拖。地府嗰個孟婆啊，大家唔驚訝嘅咩？好似好似哦，月老哦，你哋之前知㗎啦，係咪啊？唔知。唉，嚇得我啊！月老同孟婆係拍拖嘅。但係咧，佢哋兩個咧呢件事咧驚動咗先籍，佢哋唔拍得拖㗎嘛。咁於是乎咧就被天條分開咗佢哋。分開咗佢哋之後咧，月老咧因為佢自己冇機會拍拖，於是佢就誓言希望咧將世界每一對有姻緣嘅男女綁在一起，為咗眾人嘅姻緣，佢奔波喺紅塵，忙得好快樂。因為點解咧？佢自己冇機會擁有呢份快樂，佢就祝福我哋嘅快樂。孟婆亦都冇機會去擁有呢份快樂，佢希望大家忘記呢份快樂為我哋帶嚟嘅辛酸同埋眼淚，所以佢就喺奈何橋前面煮孟婆湯，俾大家飲咗之後忘記前塵過往，得到新生。神仙都有神仙嘅經歷，然後幫佢決定佢嘅先直而下去做啲咩事。好啦，跟住然後咧就係黃大仙啦，黃大仙犀利啦，有求必應。有邊個未去過黃大仙廟嘅？舉個手嚟講下。我即刻收翻頭先，冇啊！大家都拜過黃大仙啊。黃大仙咧，如果按照先值嘅話，佢係先天咧原始天尊座下嘅12金仙之一赤松子，所以你哋拜黃大仙嗰陣時咧，你哋會見到赤松黃大仙。咁呢個係顯示佢係由先天嘅12金仙降落紅塵，得一個人身，然後用個人身咧就應化俾你哋睇有幾神奇。因為點解啊？佢細細個咧就入山修煉㗎啦，跟住然後斥石成羊啦。點石成金啦，咁啊佢仲盜物，佢個哥哥都係俾佢盜化嘅，佢個哥哥係我唔記得咗叫咩名添，真係得罪啦。黃初別佢仲有個哥哥嘅，曾經有一位道兄拜託我寫佢哥哥嘅禱告，咁但係咧我寫到佢哥哥嘅禱告，但係我就揾唔到佢哥哥啲相，所以個禱告仲棘咗喺度。我曾經寫過呢個嘢，跟住然後啦，一件好鼓舞我哋嘅事，就係姜太公。姜太公咧喺封神榜裏面咧，佢幫咁多個神仙封咗各個唔同嘅仙籍。封完之後咧，佢先發覺，冇自己份，搞錯啊！姜太公封神咧係流嘅事，佢係咩狀態？佢將為咗做好一件事，佢去到忘我嘅狀態。所以咧喺天庭裏面咧，姜太公無論去到邊度都好咧，諸神讓位，因為你嘅仙籍係佢封俾你。喺人間咧，我哋起屋，當我哋一上梁嗰陣時咧，第一件事一定咗點之後，就要掛條姜公符落去㗎啦。代表乜嘢咧？如果上梁不正，就會下梁歪。咁呢個咧代表姜太公無我耿直嘅身心。跟住呢個無我耿直嘅身心喺人間代表乜嘢啊？百無禁忌。做人做到咁佢咁犀利都難得㗎啦。佢嗰啲嘢唔講啦嚇，80歲與文王，輔助周朝天下，3代軍師，呢啲大家都熟，唔使講。講下由一個仙身應化，人身應化，在天嘅姜太公無論去到邊度，諸神讓位。去到邊個即刻起身，你坐我張凳下。喺人間，無論去到邊度，無論你起咩廟，正常，尤其是我哋嶺南同埋中原中土，起廟仲未蓋頂之前，一上梁第一件事係要上姜公符嘅，百無禁忌，人畜興旺。咁呢個姜太公嘅功能啊，我睇。好啦，跟住，我頭先嚟求過嘅，土地公公啊呢位啊，呢位嘅土地公公啊，頭先我喺架車度我就土地公公唔該，睇下邊位唔等車位用嘅洗走佢。3分鐘，有人行出嚟嗱。如果喺我哋後邊嘅，我哋未必即刻發現嘅，仲要喺隔離前呢個車位行上去開車就係呢位啦，土地公公。咁我哋行上嚟飛雁洞嗰陣時，見到五方五土爐神係咩咧？係再大啲嘅品位。咁我頭先講緊嗰個咧就係當地嘅土地公公。每一條街每一個戶咧都有土地公門口土地公公土地婆婆嘅。大少少嘅話咧就有山神土地、4海龍君，再大啲嘅咧有城隍土地、5方神君，咁樣係一路個設計係唔一樣，雖然都係地仙。跟住仲有啦，我契爺，我14歲自己揾嘅契爺嚟㗎，萬世師表孔子先師，佢喺大地之上陪伴住我哋，幫住我哋一代又一代嘅孩子，引導住我哋嘅人倫品行。跟住然後呢位啦，灶君嗱土地公公係有土地婆婆嘅，係一對嘅。
做軍都係嘅，係有做娘婆婆都係一對嘅，每家每戶咧，不管你供唔供奉佢，佢都喺度。咁我哋記得細個年尾咧，謝灶咧一定咧要有片糖啊、花生啊、蛋糕啊呢啲嘢。最緊要係咩咧？佢要得糖，因為點解佢要上去上天嗰度述職報告我哋一家嘅情況。年尾要謝灶，年頭咧就又要迎翻佢，要迎翻佢做神嘅。咁呢啲地仙裏面咧就要講一位地藏菩薩。咁佢嘅功能咧，如果喺我哋道教裏面咧，就等於係我哋嘅玉清祖師咧就會化身咗做太乙救苦真人。太乙救苦真人咧又化身咗做十殿陰司，即係10位閻王君。咁佢個角色咧大概就係太乙救苦真人嘅角色啦，喺佛教裏面。咁佢就點樣咧？落去地府帶領我哋所有嘅生靈，包括人類同埋動物。動物係唔係淨係我哋食用嗰啲動物喎？爬蟲類啦、魚類啦、貝殼類啦。咁呢啲都係有靈魂嘅道法，咁都係佢哋屬於幽冥嘅道法，屬於幽冥嘅道法。因為呢個係一個佛報社，所以我都要揀一揀呢啲代表性嘅嘢。咁我哋咧就統稱佢哋叫做地仙。咁佢仲要係地仙裡面嘅幽冥行。咁呢個咧就大家要知道天仙地仙嘅一啲分表啦。OK， 我哋再下一頁啊，開一開，再撳多一下。咁多咗啦 ，OK 得。咁然後咧，大部分拜神嘅人咧就男神比較多。咁我都要強調下我哋啲女神㗎嘛。邊位男神嘅生存唔係為咗女神而活㗎？未見過。王母娘娘，王母娘娘嘅仙階品值咧係比玉皇大帝高，佢哋唔係夫婦嚟嘅。咁王母娘娘啦，月光娘娘咁大家都知道佢係用我哋嘅講法，佢就係嫦娥飛升咗之後住喺月光嘅太陰太素元君。九天玄女娘娘就係點樣咧？當年軒轅皇帝俾蚩尤打仗打敗咗9次之後，佢向上天發出一個求救，佢就係希望有方法可以守護到我哋中原大地，守護到我哋嘅子民。佢當時嘅求救咧，就係俾王母娘娘聽到，王母娘娘就派咗佢座下嘅九天玄女。九天玄女係一隻彩雀嚟㗎，係彩雀所化，佢未做過人㗎。然後咧，佢就帶住陰符經，就係講我哋呢個世界嘅運化，帶住5陰5陽嘅遁甲之術，兵法即係兵法，跟住仲有礦物可以煉劍嘅玄鐵。嚟到軒轅皇帝身邊，話俾佢聽邊度有玄鐵可以煉劍。5陰5陽嘅遁甲之術，遁甲之術點樣去到行軍打仗？到最後陰符經係鑄煉咗軒轅皇帝嘅心性，天地嘅變化、人嘅變化、萬物嘅變化，咁樣先開始有我哋而家嘅華夏文明。俾啲掌聲兩位。女神幾緊要啊！冇呢位女神同埋呢位女神，我哋嘅文明唔存在㗎嚇。我哋嘅文明未有開端㗎。好，跟住然後啦，斗姆元君大家都知道啦，先天斗姆元君係北斗7星嘅爸爸。咁佢嘅造型咧係見唔見到啊？四面八臂啊！其實咧佢係有老公嘅。佢嘅老公係邊個啊？四面大梵天王，即係四面佛。其實四面大梵天王喺天界裡面咧係唔管人間嘅事嘅，因為佢係住喺第32層天啊。佢係唔管人間嘅事，咁慈悲心起，眷戀人類，翻落嚟之後咧，就喺印度嗰邊應化身，喺印度嗰邊應化咗。唔知點解俾人拜下，拜到佢搞到佢變咗門神，仲要搞到話咩喜怒哀樂啊、聲色犬馬，搞到娛樂圈啲人係人要做娛樂圈都要去拜一拜佢。佢原本嘅功能唔係咁樣㗎嚇。喺印度教裡面佢係梵天，梵天係主宰住，等於咧直接受命欲，佢個品位又係比玉皇大帝要高㗎。個等位係比玉皇高好多嘅，喺第32層天裏面嘅。咁所以咧，佢係主宰住咧神仙修練法術、仙直仙能嘅調控㗎。因為點解？因為佢係斗姆嘅先生啊，佢係斗姆嘅夫君啊，即係話我哋日日拜斗拜緊嗰啲男神，北斗28宿係佢啲僆嚟嘅，係佢啲仔女嚟嘅。佢係負責調教嗰啲幫緊我哋嘅神仙㗎。咁希望大家咧就喺呢個品位同埋個造相裏面理解下呢件事啦。好，第一條睇翻啲男神，唔係你係話我偏心。斗父斗母係平衡地出現嘅，跟住然後啦，我哋成日拜斗裏面咧就淨係拜北斗係咪啊？拜男神係咪啊？男神南斗6星君，北斗7星君，咁樣咧係唔完整嘅拜斗，仲未完整嘅拜斗。5斗星君裏面有東斗星君、南斗星君、西斗星君、北斗星君同埋中斗星君，係有5斗星君喺度嘅。呢啲全部都係佢哋啲小朋友斗。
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大佬，照顧住我哋嘅生老病死先值，一生人裏面經歷幾多次疾病，點樣好翻，點樣去到，仲有我哋嘅思算六值啱唔啱，好唔好？死嗰陣時點樣去幫我哋大數據梳理我哋嘅功過相抵之後可以升到邊一級？呢度有埋思算，有埋核數師喺呢邊，五斗星君。OK， 咁呢個就係豆腐嘅詳細少少嘅造型啦。好，我哋睇翻下一頁嚇。咁五斗星君裏面咧，其實佢哋都各自有報告嘅，呢、這個應該係洞主佢哋會有㗎啦，因為呢個都係喺道藏裡面嘅一啲記載，我俾大家知道下。拜斗就唔係淨係拜南斗北斗，都仲有其他嘢喺度嘅，只不過我哋最熟嗰啲就拜嗰啲嘅啫咁樣。咁呢個咧俾大家知道下五斗星君嘅運化啦。好，跟住咧佢要講翻嘅就係神來地球做什麼嘅呢個主題。神仙無論係東方定係西方，我哋嘅神咧都係三位一體嘅。道經師、三寶、三清祖師，跟住天官、地官、水官，三官報告，福祿壽，三星拱照。我哋自己茅山大茅、二茅、三茅，三茅真君。西方聖父、聖子、聖靈，差唔多同我哋嘅修行，同我哋嘅天地同埋神嚟到地球嘅應化叫做離唔開一件事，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萬。所以咧，基本上面我哋嘅神嘅體系係三位一體，無論東方定係西方，只要我哋係地球上面嘅人拜神，神明就會喺唔同嘅地方同我哋有各自之間唔同嘅靈應。咁呢一個三位一體系列咧，我就舉例就係咩咧？我哋而家以時間嚟計啦，我哋係地球上面唯一嘅古文明，所以我哋有更加多嘅仙班仙籍。唔同嘅功能喺我哋人生裏面唔同嘅應化，我哋豐富嘅神明體系俾我哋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需要，連結翻我哋人生功能可以連結嘅主神，呢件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因為點解咧？並唔係每一個信仰都賦予我哋咁豐富嘅仙班體系，有好多信仰係得一個神嘅啫，最多咧就係有12，加埋聖父、聖子、聖靈係咁多啦。有咩事你只能夠同一個神仙講，咁個神仙都好忙。忙得嚟咧，佢同你有幾親啊？你係佢邊個啊？佢點幫你啊？大家去思考一下。我哋好幸福，我哋生長喺地球上面文化根基最豐厚嘅民族裏面。並且一樣嘢，天地選擇咗華夏文明，係當今地球唯一一個現存嘅文明，象徵住我哋嘅文明係天地容許佢生存。如果天地唔容許嗰個文明生存嘅，覆滅咗佢，淨係收佢水，佢就已經覆滅咗。上天仍然賦予我哋風調雨順、物阜民豐，然後安排住36天諸天列聖、72地諸地神祇嚟到我哋身邊，一一見證神蹟，一體驗奇異嘅生活，然後帶領我哋喺神能嘅世界裏面揾到清淨心，揾到自我嘅人生觀同埋價值。將來我哋共證先途啊！好。頭先咧，我講緊嘅報告咧，我就整咗一個 YouTube， 咁就個名嘅。咁喺 YouTube 裏面咧就有112個報告，有啲你哋識，有啲你哋唔識嘅。咁呢個報告咧，你哋我想聽嘅話，你哋要俾啲心機入去我嗰個 YouTube 嗰度，跟住然後要撳我裏面嗰啲影片，要自己揾㗎嚇，因為係過去嗰幾年時間。可能幾日先整一個，幾日先整一個，整咗幾年㗎啦已經。咁啊間中咧就穿插啲我去邊度玩啊，去邊度講課嘅片段喺度。咁啊有心機想揾就揾啦。如果最想揾嘅豆腐我頭先講嘅所有神仙都有報告，都喺我嘅頁面裏面有報告㗎啦。想揾就大家揾啦嚇。好，咁我哋去翻三星祖師嗰一頁，同祖師行一個4次行禮。行完禮之後有啲咩問題發問嘅，我哋有無限嘅時間發問。OK， 我哋一齊。